今日好多謝兩位抽空嚟見工啊！但首先我想問你哋一個問題，你哋認為喺地獄要撈得風生水起嘅先決條件係乜嘢呢？係咪生前做得多壞事啊？死都唔信耶穌。係個人要救地獄啊！依家我出題，你哋答。第一題，一個黑人男人同一個黑人女人喺架車入邊，邊個先係揸車嗰個啊？黑人男人。錯。咁一定係黑人女人啊？錯啊錯啊，答案係警察啊。第二題，喺田徑短跑上面啊，點解跑得快嘅通常都係黑人呢？係咪因為佢哋天生運動基因比較犀利啊？錯啊。係咪因為佢哋平時俾警察追開啊？思路唔錯，但都只係啱一半啫。黑人嘅身體條件反射咧係異於常人嘅，因為佢哋平時聽到槍聲就要即刻跑啊。第三題，美國同日有一單校園槍擊案同埋一單明星醜聞，你認為佢哋會關心咩多啲呢？校園槍擊。錯。關心帶咩槍去？錯啊，係關心明星醜聞啊，因為明星醜聞唔係日日都有噶。唉，最後一題啊，點解啲人睇完地獄梗要 share 俾 friend 睇？因為好笑。一定係因為太地獄啦。唔係啊，係因為驚自己落到地獄冇人陪啊，咁咪 share 俾 friend 睇咯。咁簡單都唔識，不如你哋兩個都係上天堂算啦。歡迎乘搭地獄列車，Please mind your gap。